半個鐘時間我盡講啦，係啦，呢個 PowerPoint 可以講成個鐘嘅，不過睇下情況啦係。咁啊係咯，費事你哋悶親，又或者瞓着覺啦，係咪？一陣間仲有江博士嗰 part，你係咪會有少少喐動嘅一陣間？咁都好啲。動又未必係啦，係啦。如果有啲講唔晒，我會喺嗰兩堂嘅實習課嗰度都會再補充下咁樣嗰啲嘅。係啦，咁呢一份咧，咁就係我今年年頭我出去其他一啲又係類似咁嘅形式嘅啲嘅講座去分享少少啦。你見到跑出信念2015嘅，係啦，嚟緊嘅2016啊嘛，你哋有冇參加到啊？各位？係啊，有嘅話。人生嘅希望。好，咁咧咩項目啊10K。我10K 係嘛？咁我哋都要講下個主題先，係啦。個主題就係你係想跑咩距離嘅先？今日我哋要講10K 半馬定全馬嘅，大家想聽咩啊？主要係10公里啊。主要係10公里。主要10公里，好啊，咁掂啊，係啦。咁其實我哋有時咧跑咩咧？我哋要知道自己究竟係想做咩。我跑健康跑嘅。10K 跑嘅，全馬跑嘅，有少少唔同嘅練習模式啦。健康跑嘅大家都想知道嘅，可能係咪？一個星期你知唔知會累積幾多分鐘至幾多分鐘？呢個我世界衛生組織都有講過嘅，大概係啦。我講錯一陣，江博士幫我補充翻，又或者你有最新嘅資訊啊嘛，係咪？120至150分鐘，中等強度或者以下嘅大有運動啦，咁就係一個幾理想幾健康嘅一個生活模式啦，120至150分鐘嘅話，其實唔難㗎，係啦。你30分鐘一日，你做4日就82分鐘嘛，係咪？係啦，30分鐘一日好少㗎咋，其實。基本上你一做你唔會30分鐘，可能成個鐘㗎啦已經。其實你1零2日都好啊，累積下咁樣嗰啲咧，係啦。又或者你真係做唔到嘅，一日行幾多步啊？大家知唔知？8000至1萬步冇聽過咩？8000至1萬步就係一個基本，即係達到我哋嗰個健康嘅每一日嘅嗰個運動量啦，至少啦，係啊。你可以而家咧唔使買計步器㗎，電話個 Apps 咧，你開着佢行成日，你都可以知道自己行咗幾多。喂，唔夠數喎，夜晚行多2步咁樣嗰啲啦嚇，食完飯落街行一行咁樣嗰啲都 OK 嘅，係啦。咁而10K 嘅，咁我哋都有少少要求嘅。一般嘅訓練係啦，我哋其實都係有唔同嘅概念嘅，係啦。初學者一般嚟講10至15公里一個星期啦，係啦。10至15公里，即係如果你3日運動，每日5公里嘅啫，係啦。如果你2日嘅話，都可以5公里2日，係啦，又或者7公里2日咁樣嗰啲，係啦。咁視乎翻你啦嗱。如果你係唔係一個恆常運動嘅朋友，咁你可能就冇一下子跑咁多日咁樣嗰啲咧，係啊，你要循序漸進啊，呢個好重要㗎。一陣間我諗江博士佢會講多啲 FITT 嘅原則㗎啦，係嘛？係啊。FITT 你會提一提我係咁帶過，跟住你再詳細提啦。如果你有時間嘅話，係啦。嗱，業餘跑手嘅話咧，我哋每星期會30至80K 嘅，呢個好常見，好多跑手都會做到嘅，係啊。因為如果你一個比較全面啲嘅訓練嘅話咧，40-50K 走唔甩㗎啦。係啦，你係想進步嘅，都要喺呢個範圍之間㗎啦。你10零公里嘅話，好難進㗎喎。嗱，即係如果你真係新到係好新嗰啲啦，係啦，你係咁樣跑一跑就會一定係 PB 㗎啦。我哋所謂嘅 PB 有冇聽過係咩啊？係啊 ，personal best， 我哋嗰個人最佳成績咁樣嗰啲咧，係啊。因為我哋要跑個10公里，一次嗰10公里啦。你而家每星期先跑10幾公里嘅話，咁即係唔夠㗎嘛，係咪？係啦。咁而你話要專業跑手，我哋會跑到超過100公里一個星期嘅。係啦，我曾經有6年咧，平均每星期都90至110公里㗎，係啊，90至110公里咁樣，平均每日10零K 啫，唔係好多㗎咋，係啊。同埋跑得多可以食得更加多嘅嘢㗎嚇。係啦，點跑我呢度大個少少啦。FITT 原則就係講緊啱啱所講嘅，我哋點樣去配合翻我哋嗰個即係每個星期嘅訓練咧。我哋先要知道我哋一個星期練幾多日啦，個頻密程度啦，個強度係點啦，係啦。究竟我係咪下下都要懟盡咧？見到隔離嗰阿叔同我扯過嘅時候，我係咪要同佢死過咧？係啦。咁我係咪要快跑？係咪要慢跑？我要做啲咩種類咧？係啦。咁我時間我做幾多啦？20分鐘、30分鐘、40分鐘、50分鐘，你都要知道我哋要做幾多嘅，係啦。
咁可能新人嘅話，我哋都建議翻頭先嗰個10零公里每星期啦，係咪？咁可能頻密程度就2至3日，強度就係低強度先嘅初級組，係啦。咁啊訓練方法，我諗你哋新朋友咧，可能做一啲輕鬆嘅緩步跑，甚至乎輕鬆嘅一啲叫做間歇跑啦，係啊。點解講間歇跑咧？嗱，好多人建議我哋新朋友做間歇跑嘅，因為佢覺得好高強度，大家會承受唔住。我哋間歇跑咧要去到嗰個心率咧去到80幾90成以上㗎，係啊，跟住再休息，跟住再跑咁樣嗰啲嘢。佢驚啲比較新嘅 beginner 佢可能承受唔到啦。但係咧好多時候新跑嘅朋友咧，佢往往就係跑10分鐘、8分鐘就要停㗎啦。跑運動場跑2、3個圈又要停㗎啦，咁樣嗰啲咧。咁不如嘗試用一個低強度嘅間歇跑啦。嗱，低強度唔叫間歇跑，但係我又叫埋啦，係啊 interval 啫嘛，係咪？係啦。咁不如跑幾個圈停一停，跑幾個圈停一停，起碼累積咗個運動量先啦，係啦。係啦，我哋唔同嘅訓練原則啦，係啦，我哋跑步專項訓練嘅，變速跑、間歇跑、耐力跑、越野跑、恢復跑，係啦，呢啲咁嘅唔同嘅嘢啦，係啦。花叻咁我哋會同大家做一次啦，間歇跑都會同大家做一次啦。嗱，呢啲 long run 啊或越野跑嗰啲咧，咁我要靠自己，即係週末嘅時候自己去做下咁樣嗰啲，係啦。咁你冇理由話，喂，我練長跑嘅，你突然之間你成日做嗰啲爆炸力衝刺咁樣嗰啲噶嘛，唔係噶嘛，我哋要做翻專項啲嘅，係咪？係啦。嗱，負重性嘅即係好簡單咁講，一陣間江博士都會講少少一啲原則㗎啦，係啦。如果我有跑開嘅，係啦，我有練開體能嘅，我上年舉呢個啞鈴20磅嘅，10下一組，係啦，我做3組，係啦，我第1個月可能都會進步嘅 ，OK 嘅，如果我未做過嘅話，但係如果全年都係舉呢個啞鈴、呢個磅數、呢個組數，我哋唔會進步㗎嘛，係咪？大家會知道我哋肌肉一個適應嘅一個即係冇一個新嘅刺激咧，佢係唔會進步，唔會話再加強嘅。所以我哋如果係停留咗喺個樽頸位嘅時候咧，我建議大家一係就要加你嘅 loading 啦，係啦，一係加你嘅組數啦，係啦，咁從而俾一啲新嘅刺激啦，係啦，咁所以我哋如果你話一啲新中級嘅跑手咧，我哋就要檢討翻過往，係啦，平時你訓練開幾多嘅，咁你可能而家要重新去再定義翻你自己究竟每星期要跑多幾多，個強度幾多，係從而加個 loading 咁樣嗰啲啦。係啦，循序漸進啦，一啲訓練嘅週期啦，係啦，訓練週期嗰度都想講少少啦，小週期、大週期咁樣嗰啲啦。如果以你哋嚟講，而家呢個時候咧，仲有10個禮拜做呢個渣打馬拉松啦，係10個星期咁如果你可以嘅話咧，求而家呢2、3個星期做基礎期啦。如果你未開始練嘅話，基礎期低強度係啦，跑下啲耐力跑，做一啲體能嘅訓練江博士一陣間教啦，係啦，打好咗底子先。體能訓練其實某程度上對我哋跑步咧都係一個幾間接嘅幫助嘅。你體能好，你 keep 到個姿勢係啦，你體能好，唔需要用咁多嘅氧氣，可以集中精神俾我哋真係去跑啊嘛。喂，唔係話你呢度攰嗰度攰，其實搶走咗我哋啲氧氣去俾咗嗰啲肌肉成嗰啲係啦，同埋體能好咧冇咁容易受傷。好多時候咧。我哋啲大髀唔夠強小腿唔夠強嗰啲咧，頸骨膝頭哥嗰啲就容易受傷嘅。所以喺呢2、3個禮拜嘅時候咧，大家打好個基礎，係啦，做好啲體能訓練，跟住之後咧，中段時期我哋就開始慢慢做一啲專項嘅訓練，係啦，去到尾段嘅時期咧，我哋嗰個做調整，跟住差唔多就準備去比賽啦。其實10個星期真係聽落好少嘅咋。聽落1月份仲有咁多時間㗎嘛，其實唔係好快咁就過咗去㗎啦。尤其是做老師呢行都知㗎啦，咁快又到考試，咁快又新年嘅，咦又聖誕，跟住又復活節咁樣嗰啲，咦又1年咯喎咁樣嗰啲咧，好快過㗎啲時間。係啦，咁科學化嘅訓練，唔同嘅訓練我哋要配合翻唔同嗰個心率，係啦，慢跑我哋要求嗰個心率咧，大概係6成至7成。點樣要求嗰個心率6成至7成啊？咦，我點知自己係6成至7成、8成、9成啊？大家有冇呢個概念啊？冇我，知唔知我哋最大心率係幾多？最大嘅心率，呢位同學最大心率點計啊？而家成幾多個減？係220減年齡，係啦，嗱就係我哋最簡單最基本嘅一個計算最大心率嘅心跳啦。如果我係20歲嘅，我嘅最大心率係幾多？200啦，係咪？係啦，200我嘅6成，即係120，
係啦，我嘅七成就係140，200蚊買嘢有6折有7折，你又計，你應該計數最叻㗎啦，係咪？女士們精打細算㗎嘛，都係。係啦，即係如果講一個20歲嘅年輕人，佢嘅慢跑、恢復跑就係介乎喺120至140之間嗰個心率，去控制維持住呢個慢跑呢個時間。係啦，如果你話佢今日唔係做慢跑嘅，佢係要做一個快跑 tempo run 係啦，咁咧要達到去80嘅，即係將個最大心跳乘翻0.8啦，係啦，就等於160啦，啊！如果你話俾個極端啲嘅例子啦，如果我係40歲嘅，咁220減40，等於係180幾係咪？咁如果你乘翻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有少少出入嘅，啊，如40歲唔夠極端啊，60歲冇50歲啦，50歲啦，170係最高心跳啊嘛，啊，但係好多50歲嘅朋友咧，一啲跑手咧，佢哋仲係跳緊170幾180㗎，可以最高心跳。因為我哋啱啱嗰條公式咧係一個最基本、最即係健康安全範圍去計出嚟嘅。你喺嗰個範圍嗰個運動咧，就應該冇乜特別嘅意外啊、危機啊咁樣嗰啲㗎啦，係啊。咁而你話實質我哋真係要點樣度最大心跳咧？真係要靠你運動嘅時候，係啦，去真正反映翻你自己究竟係幾多，係啦。我喺早2年啦，20度問嘅時候啦計翻個最大心率應該係幾多？192、193咁樣嗰啲啦，好冇？係啦。咁但係我仲跳緊210嘅嗰陣，咦220減10先係210啫喎，係咪？咦我10歲啊？唔係喎，咁其實嗰個係一個算式啦。其實好多㗎坊間，如果你打最大心跳咧，206點幾減幾多啊？咁嗰啲啊203啊，咁樣嗰啲咧好多唔同嘅。但係如果你話最準確嘅心電圖啊，又或者你自己去帶住心跳錶啊嗰啲去計算220呢個係一個基本嘅概念，你可以跟住呢個步驟去做意思嘅，係啦。如果你知你自己最大個心跳，就自己再代翻入去咯，係啦。咁但係超過嗰個之後，唔需要特別停。如果你真係穩陣起見嘅話咧，你就撳翻低啲啦，係啦，係啦。但係如果你話一般嘅朋友咧，你唔係話長期 keep 住，即係如果我見翻你哋啊，你唔係話長期 keep 180幾90嘅話，其實都 OK 嘅，係。因為你係高下慢、高下低下咁樣都 OK 嘅。因為如果你話長期，我真係計出嚟或者根據翻我年紀，咦，我係180左右嘅啫喎，真係頂晒籠㗎咯喎，係啦。咁如果你 keep 190好耐嘅話，你留意翻啦，係啦。但係你唔係話你個心唔係話突然之間有啲咩事啊，你好唔舒服啊，其實都 OK 嘅。有啲人心跳偏高，係啊。黃金寶有冇聽過？黃金寶大家知邊個單車嗰個？佢跳緊220幾、230幾嘅最高好似。係啦，真係步咁樣跳。嗱，對於你哋可能唔係咁強烈嘅運動量嘅時候咧，可能就會有啲危機啦。因為我哋血管彈性㗎嘛，如果太勁成日砰嘅時候，可能真係隨時唔知係咪真係會有啲乜嘢發生㗎嘛，係咪？係啦，所以真係要循序漸進嘅，俾佢適應咗你嗰個運動量，從而慢慢去提高咧，所以會好少少嘅，係啦。咁因為我哋心跳係真係可以反映到我哋一個人嗰個練習嗰個情況，同埋你 fit 唔 fit 嘅情況。如果話俾你聽，你今日去出嚟跑咗出面個圈20個圈啦，4K 啫，出面20個圈係咪？咁你平均你係1分鐘一圈啦，我咁樣講啦，即係跑咗20分鐘啦。你嘅心跳今日反映出嚟係150下。如果1個月你再係同樣嘅速度，係啦，你嘅心跳反映出嚟係140下，係好咗定差咗？好咗係咪？因為我跳少咗個下數啊嘛，我唔需要咁多嘅氧氣，唔需要咁多嘅燃料去俾我哋身體啊嘛，係啦。咁所以我哋點解要用心跳去配合翻我哋練習咧？就係真正反映到你嗰個進唔進步嗰個情況。係啦，新朋友好明顯㗎，練咗喺度即係6至8個星期啊，咁都會有特別嘅效果，明顯㗎，係。可以對比翻嗰個資料啦，係啊。有時啲嘢咧真係唔嚇你哋啊，生命無激吐一次啊嘛，係咪？有啲人就係咧一生人啊，即係個心臟可能抽一次咧，就隨時咩㗎，所以我哋要小心去處理，係啊。心臟係一個肌肉嚟㗎嘛。肌肉都會有機會抽搐㗎嘛，係咪？你塊面都會跳下，咪有時啲肌肉呢個跳喐下啦咁樣嗰啲咧。有時如果你揀再谷佢嘅時候咧，
即係你要留意翻咯。我明明而家係低強度嘅時候，你跳緊咁高咧，就係唔尋常㗎啦，係啊。所以我好強調，即係心率標呢樣嘢可以幫助到大家，係啊。如果你即係唔想整隻標嘅，你都要有時要留意下，又或者你真係帶住部電話啊 ，download 個 Apps 啊，擺隻手指公喺度，唔知邊度可以睇到你嘅心跳咁樣嗰啲㗎嘛。嗰啲準唔準嗰啲你自己就見仁見智啦嚇，等等嗰啲咯，係啦。跑完度下，了解下都好啊，係啊。係啦，知道隻間嘅心率去到邊度，咁啊睇下你屬於健康嘅範圍啦。嗱，而家呢個時候兩個手指擺喺我哋頸側邊，又或者手腕嘅外側，你睇下邊度易揾啲啊？後屈多啲就 O K 啦，唔使去到個耳仔下咁咩係。揾到未？嗱，如果你揾到嘅話咧，你就要數啦，係啊，等多我一陣啊，平復翻個心情先啊。我哋數15秒啊，自己心裏面計自己嘅下，預備數。停，係啦，減1乘4，係啦，就計出嚟睇下你而家屬於邊個階段啊，各位。係啦，61至80 OK 啦，係啊，你60或者以下非常之好啦，良好啦。係啦，81至1，大家係啦，有咁嘅情況嘅。嗱，可能你今日成日好忙，好勞碌，好攰，係啦。嗱，如果你而家坐定定都高100嘅話，你真係要留意下啊。係啦，冇可能嘛，係啦，咁一次唔準嘅，係啦，你可以翻去自己再度，又或者間唔中空堂嘅時候再度一度，係啦。嗱，我哋做體育老師嗰啲又唔計啊，因為佢空堂之前可能又要帶啲學生喺度做示範啊，之後可能都未平復翻有時嘅心情，係啦。咁可能夜晚臨瞓前又或者朝頭早起身嗰一下去度，會係都幾準確嘅。係啦，咁啊睇翻攞翻個中位數啦，係啊，一次唔緊要嘅。我見到你好似有少擔心嘅樣子。我一般㗎。哦，你一般嘅嘛？我一般㗎。OK，係啊。我主要你話。嗱，我最低嘅心跳大家估下我幾多？佢冇覺得冇錯喎，我曾經講過俾你聽。我擘大眼見過自己咧就38嘅。係啦，瞓緊覺嘅時候咧就35，因為我哋要度埋我哋嘅睡眠質素啊，即係睇翻我哋嗰個瞓得好唔好啊咁樣嗰啲嘅。係，而家好多㗎，而家嗰啲咩 Fitbit 啊，戴住個手已經可以做到呢啲咁嘅效果咁樣嗰啲㗎，係。眯埋就35，係啦。踩單車嘅運動員係環法嗰啲咧，好勁個心跳，係啊，低到你唔信啊！幾多啊？你估下？通常都係咁估啦，係咪？30幾應該都未咁勁啊嘛，係28、9啊，好多有幾個都係28、9啊，即係2秒先跳一下，2秒先跳一下啊！心跳低大家知道係唔係一件差事嚟㗎嘛，係咪？以前就會覺得差嘅啲朋友話，而家大家都認同心跳低，唔係過低咁都 OK 嘅，係啊。有冇聽過點解跑步做運動可以延年益壽啊？假設一架車個摩打去行幾多萬公里咁樣咁計啦嚇，係啦，行到差唔多咁上下嘅時候，咁都會打柴㗎嘛架車係咪？而家家私嗰個櫃桶都係啦，開幾一下都會爛㗎嘛係嘛？我哋心臟都係啦，一個人嘅心臟大家個拳頭咪差唔多大嘅啫嘛，係啦，可能唔知跳幾多億下，係啦，咁邊個最快去到嗰個下數咪邊個拜拜先咯係咪？係啊，如果你跳慢啲嘅話，你咪可以玩多幾年咁樣嗰啲咯，係啊。其實唔使爭好多㗎咋，我每分鐘同你爭20下，一日咧就爭28,000下，係，因為我成日計嘅，我知嘅，係。一日裏邊有1440分鐘，24乘60，24小時乘60分鐘，跟住1440分鐘。如果我再乘翻20下，同你相差20下，我就同你爭28,000下，係啊。28,000下係一日。我想知你幾年？唔好咁驚，唔好咁講。我哋撇除晒其他啲外在因素啊，係啦，有好多外在因素喺度嘅，即係咁講。大家如果同一情況底下，運動嘅時候咧，我哋咧係1個鐘、2個鐘，係多你可能係，如果你係
你唔運動啦，我當你唔運動啦，我哋係跳緊百幾下啦，即係等於你嘅1倍啫，係啊，1倍多啲啊，未夠2倍啊，係咪？係啊，未係啦，未夠3倍啊，係啊，2倍啦，我當2倍啦，啊，如果你過1個鐘，你係跳平均你跳70-80啦咁計啦，係啦，我哋係跳170啦，多你100下，啊，100乘翻嗰1個鐘叫幾多？100乘60，6000啫嘛，66000啫嘛。係啊，多你6000下啫嘛，係咪？唔係好多嘅啫喎，減翻2萬幾下，減翻幾千下，即係都爭2萬啦，係啦，10日20萬，100日就200萬，係咪？1年360幾日，600萬，係啊，係啊，10年，係啦，20年30年咁樣去計啦，係啊，咁其實有數計，就算減呢個運動嘅情況底下都係啊。咁咧，我哋有時運動唔一定要去到好高嘅強度嘅運動先有個效果嘅，係啦，130、140其實都可以一個幾健康嘅情況底下嘅，係啦。好啦，咁啊唔同強度我哋有唔同嗰個練習嘅範圍啦，係啦，低強度新手嘅時候改善我哋基礎嘅耐力啊，控制嘅體重啊，任何一啲中意運動、中意跑步、中意即係啲愛好者咁樣嗰啲啦，係啦，5成至6成嗰度咧鬆溫咧，咁其實講緊係行下路都差唔多到㗎啦已經，係啦，7成至8成咧，你哋可能過咗2、3個星期嘅時候咧，就慢慢進入第3、第4個區域㗎啦，係啦。咁而去到第5區域嘅時候咧，我哋唔建議1個星期多過20-30分鐘啦，係啦，唔好太過多。對你哋嚟講係啦，我哋有時都要嘅，係啊。一個全職嘅運動員咧，你講得啱喎，全職嘅運動員真係有健康，係啊，因為佢哋真係要谷啊嘛，佢哋係啦。但係如果你話健康玩嗰啲咧，咁可能真係會好啲，係。係啦，呢啲就係一啲訓練手法嘅例子啦，係啦。慢跑6成、7成，20至40分鐘；長距離跑超過1個鐘嘅跑步距離啦，係啦，6成半至8成左右。節奏跑咁我哋 keep 住一個75至85%，而間歇跑我哋就要快嘅時候85，回落到去大概60，跟住又再開始，係啦。咁而我哋唔同嘅訓練有唔同嘅針對目的嘅，係啦，恢復啊，係啊，我哋有啲係練抗乳酸啊，有啲係練一個心肺耐力啊，好多唔同嘅訓練手法嘅，咁啊，直至而家咧仲有好多創新嘅一啲訓練方式走咗出嚟嘅，係啦，我哋建議大家如果可以嘅話咧，最全面嘅話咧，你就做足呢4樣嘢，係啦。如果你係成為一個中級嘅跑手，如果你初級嘅跑手咧，1個星期都要有2至3樣嘅，係啦，2至3樣，係啦。你初級得嚟啱啱起步嗰啲咧，就揀慢跑先，係啦。你初級得嚟你要練得全面啲嘅時候咧，隔咗一陣嘅時候咧，咁你就要揀2、3樣啦，恢復跑啦。係啦，節奏跑啦，又或者恢復跑搭個長距離跑啦，跟住可能一段時間之後就要搭埋間歇跑㗎啦，因為間歇跑咧好刺激我哋嗰個心肺功能啊。係，我哋嗰個最大攝氧量，大家有冇聽過？VO2 max 係啦，我哋吸一啖氧氣，咁我究竟運用到幾多%咁樣嗰啲咧？係啊，人人都有唔同嘅數字㗎，一般人大概係用3成零4成㗎咋，啊，運動開嗰啲打開籃球、卡波咁樣嗰啲咧6成到啦嚇。如果你話好勁心肺功能嗰啲去到7成8成㗎，係，即係如果簡單咁講，係啦，呢位朋友係啦，你係做健身嘅，可能你嘅心肺功能冇咁好嘅，我當你嘅係30幾40啦，你應該唔止嘅當啫嘛。而我係70幾嘅話，即係我每一啖氧氣，我係佢嘅 double 係咪？我每1分鐘都係佢嘅 double，佢要吸2分鐘先等我吸1分鐘嘅氧氣，佢吸20分鐘先等我吸10分鐘嘅氧氣係咪？咁所以其實呢個關鍵嘅勝負，運動嗰個就係玩緊嗰個身體嗰個攝氧嘅能力啊，其中一個因素就係最大攝氧量。另外嗰啲咧就好講其他嗰啲科學嗰啲嘢啊，線粒體啊，嗰啲叫血紅蛋白啊，運送氧氣啊咁嗰啲咁嘅嘢啊，係啊，嗰啲科學啲嘅話要揾人去執你啲血啊，去驗下啊咁嗰啲，係啊。好啦，營養飲食一般嚟講咧。嗱，如果以你哋嘅訓練量嚟講咧，咁啊係唔需要太過注意嘅，係。如果你去到真係練得多嘅時候啦，你有成40-50K 以上嘅時候咧，咁你真係可能真係要留意翻啦。咁啊，碳水化合物食幾多，脂肪食幾多，蛋白質食幾多。一陣間我諗江博士可以補充更加多啦。你見佢
嗰啲肌肉都知道係要啲好注重嘅營養㗎啦。究竟我哋每公斤嘅體重你要吸收幾多克嘅碳水化合物？每公斤體重要食幾多脂肪？咁其實係有數計嘅，係啦。如果你話真係我唔係練好多20 K， 係啦30 K 一個星期，你好正常飲食，爬多2碗飯，其實都 OK 嘅啦已經，係啦。咁啊去到運動員嗰啲真係要記住，係啦。如果一個60公斤嘅人，咁佢係要即係計翻個運動量啦，係你運動量高嘅，我哋有個叫即係1至10分啦，係你60，我當運動量好高，我係8分啦，68就48，係即係我要食480克嘅碳水化合物，碳水化合物480克即係等於幾多？一碗飯你知唔知幾克？一碗飯大概50至60克。十碗飯啦，係咪啊？8碗飯648，係啦。即係如果我係一個好高運動量嘅，咁我就要食大概一日裏邊要吸收400幾個克嘅碳水化合物，相等於係8碗飯，唔使驚。我哋其他好多食物都有碳水化合物喺度㗎，係啦，係啦。你晏晝嗰碗飯其實都2碗啦，係咪即係計翻我哋食嗰啲都碟肚飯都差唔多2碗㗎啦，或者夜晚又2碗4碗㗎咯已經，都200幾克。你有時早餐食個公仔麵或者米粉，跟住晏晝有個包係嘛，跟住其實夾下其他嘢都有㗎，係菜都有少少屬於係咪碳水化合物咧？係咪？少啲啦，係都有啲，好多食物都有㗎，你唔使聽，哇！你齋食咗18碗飯咁，你其他再吸收就屎貨咯喎，係啊，嗰啲脂肪都係㗎，蛋白質都係㗎，你要根據即係好多好複雜，根據翻你自己嗰個情況再去睇翻你自己係咪即係需要咁注重先啦，係啦。最簡單咁計，我哋叫631啊，6成碳水化合物，3成脂肪，1成蛋白質，係啦。咁啊，但係你哋倒翻轉嘅，2、3成碳水化合物嘅，少飯嘅係嘛，多肉嘅，係啦，蛋白質嘅咁樣嗰啲，係啊，咁樣留意翻呢樣嘢啦。好啦，咁如果你話你唔係一個超過1零2個鐘嘅運動咧，你就即係唔需要用呢種方法去做嘅，係啦。我哋呢種叫 carbohydrate loading，叫糖原負荷法啦。咁我哋係有個飲食嘅即係策略喺度嘅。比賽前7日，即係我如果星期日比賽，我星期1、星期2、星期3食啲咩？4、5、6又食啲咩咧？咁啊因人而異啦。星期1、2、3其中一種做法嘅就係你正常餐單，星期4、5、6就勁多碳水化合物，勁少肉類啊、脂肪嗰啲，可以令到我哋身體儲到即係啲糖分比正常高啦。第二類，星期1、2、3，你降低你嘅碳水化合物吸收，增加你脂肪嗰個比例啦，跟住星期4、5、6調翻轉，食少啲肉，食多啲飯，呢個係儲得多過頭先第一款嘅。好啦，仲有一款仲多啲喎，星期1、2、3你完全唔食碳水化合物，掂都唔掂下，淨係食肉，第一日雞扒、第二日牛扒、第三日豬扒咁樣去計啦嚇。咁4、5、6。狂食8、9成都係碳水化合物啊！咁咧你儲得好多呢個糖分喺身體嘅，咁我足夠你唔知使多幾 K 咁樣嗰啲啦，幾 K 都好過冇啦，係咪？我哋身體咧大概2個小時咧就差唔多冇血糖㗎啦，係低啦，處於一個低水平嘅範圍底下啦。如果你係一個高強度嘅運動時間，係啦，咁如果你話做咗呢個方法之後咧，真係會覺得好有力㗎。有冇人試過腸胃炎啊？頭2日食唔到嘢，跟住之後你食翻嘢，哇！食翻好多嘢嘅時候，哇！真係身有神力㗎喎！你有冇試過咁嘅情況啊？我試過啊，喂，真係，同埋我都用呢個方法 OK 嘅。但係3種方法最理想嘅，而家大多數啲人咧後生人唔戒㗎啦，未生人先食翻多啲，因為如果你戒咗咧，有啲人咧會頂唔順，尤其是啱啱第3種方法，你係完全唔食碳水化合物咧，星期1、2、3咧，好多時候會出事啊！病啦，令到你個人過度疲勞啦，回復唔切啦，你哋之前練咗幾好都冇用㗎，你病咗係咪？因為你飲食失平衡啊，咁我哋已經係缺乏咗一個正常嘅營養啊，咁我哋免疫系統會可能下降啊，好多嘢啊，等等呢啲啊，千年老係一朝爽咁樣嗰啲啊，咁所以自己留意翻，但係仲有人係用緊星期1、2、3唔食嘅，嗰啲覺得好 work 嗰啲，
身體強壯啲嗰啲可以捱得住啦，但係有啲真係捱唔住嘅，係啦。好啦，補水嗰度少過60分鐘飲個水，多過60分鐘飲運動飲品，係啦。我哋有時練完習之後都會磅下重嘅，睇我哋流失咗幾多水分，從而去補充翻我哋究竟要飲翻幾多水。係啦，每公斤嘅流失嗰個水分，我哋要補翻1.5 litre嘅水，係啦，唔係一次過飲啦，係啦，我哋全日分開咁樣飲已經係 OK 㗎啦，係啦。咁跟住仲有啲咩咧？跑步動作、跑步姿勢呢啲，我留翻喺當日實習課嘅時候先再講，係啦。咁呢個係我嚟嘅喎，認唔認得我？唔似我係嘛？係咪唔似我？係啦，受傷呢啲都係講啦，我見你大家悶嘅啦，係啦，要留翻俾江博士同埋費事你哋搞到咁晏走啊呢啲咁嘅嘢，係啦，受傷同埋跑姿呢啲我哋再講，係啦，一啲訓練法嗰啲可以，你哋諗到啲咩問題嘅時候，我哋喺第一堂實習課嘅時候再講咁樣嗰啲，係啦，呢個時間我交翻俾江博士。Hello， 好，咁咧我哋就繼續落去下一 part 啦。咁我接住嚟嘅時間咧，就想講下有關於肌肉嘅訓練同埋點樣可以有效啲去預防受傷嘅。咁首先其實我哋點解要去做一個肌肉嘅訓練咧？咁大家會見到嗰度寫住 strength and conditioning。咁其實喺運動員嗰個範疇入邊咧，同佢哋做一啲肌力訓練咧，我哋都會叫 strength and conditioning 嘅。咁就咁譯就係肌力及體能訓練。咁 strength 其實大家應該知係咩啦？就係譬如 weight room 啊，舉下啞鈴啦，舉下槓鈴啦。咁 conditioning 咧就會係一啲譬如係敏捷嘅訓練啦，譬如係平衡力嘅訓練啦，又或者係甚至乎間歇跑咧，其實都會列入係 conditioning 嗰個範疇嘅。咁 strength and conditioning 其實同健美會唔會有啲咩分別啊？大家覺得？喺健美嗰啲咪成日喺個專攻度又係咁舉嘅，咁究竟有冇分別咧？健美要柴好啊！唔計比賽嘅時候，平時嘅訓練嘅內容會唔會有咩唔同咧？佢爆陣少。健美爆仗少啲，係啦，呢個 point 係啱嘅。仲有冇啲咩唔同咧？通常 strength and conditioning 我哋大家覺得需唔需要啲運動員需唔需要去做嗰啲器械咧？即係嗰啲坐喺度硬腳啊嗰啲器械咧？其實運動員咧係可以唔需要做嗰類型嘅訓練嘅。咁係做啲咩咧？就係比較一啲 functional 啲嘅動作，即係其實 dumbbell 咁樣啞鈴啦，已經係一個比較functional 啲嘅器材啦。咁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哋日常生活中，我哋邊樣嘢更加偏向日常生活嘅動作咧？就係譬如拎住啞鈴啦，去做一啲深蹲嘅呢啲動作啦。咁你話如果用器械嘅，咁器械咪有部機係坐喺度，跟住咁樣掟出去嘅。咁其實我哋日常生活中係基本上唔會係用到呢啲動作嘅。咁所以對於運動員嚟講，佢就係應該做多啲我哋平時喺日常生活中會用到嘅動作嚟到去訓練佢哋啦。咁所以 strength and conditioning 其實同健美好大嘅分別就係健美嗰啲人好多時都係集中做 machine 嘅，但係俾運動員咧，我哋會唔使點樣俾佢做 machine， 多數係做翻一啲 body weight 嘅 exercise， 又或者係用一啲 dumbbell 啊、barbell 啊咁樣去俾佢哋做一啲動作嘅。咁肌力及體能訓練兩大嘅目的啦，第一個就係幫啲運動員提升佢哋嘅運動表現，第二個咧就係幫佢哋去減少受傷嘅機會。咁其實我哋成日話預防受傷，其實受傷咧就好難完全可以預防嘅，即係就算你點樣去做好晒任何嘅準備，都有機會受傷嘅。咁但係我哋嘅目的就係盡量去減少
受傷嘅機會出現啦。咁所以唔能夠完全預防，但係我哋可以做到最好去減低受傷出現嘅機會。好啦，咁其實長跑嚟講，咁當然係我哋 lower body 嘅 muscle 會係集中啲啦。咁我哋 lower body 其實有啲乜嘢嘅肌肉咧？呢邊就係我哋嘅正面啦，大家會見到 quadriceps 啦，即係我哋嘅四頭肌。咁另外我哋跑步嘅時候，仲會用到我哋後邊嘅幾組肌肉。咁包括咩咧？我哋 pat pat 嗰個位，我哋叫臀大肌啦。跟住大腿後邊 hamstring， 即係我哋嘅大腿後肌膕繩肌。跟住再落啦，小腿都有參與嘅。當我哋跑步嘅時候，咁其實大家而家可以試下 feel 下呢幾 part 肌肉先。咁你而家坐喺度嘅時候咧，試下撳住自己大腿前面嘅肌肉。好啦，跟住試下慢慢咁企起身，慢慢企起身。有冇 feel 到大腿前面嘅肌肉係收緊咗咧？係啦，好啦，跟住又試下再慢慢坐翻低，又有冇感覺到大腿前面嘅肌肉都有收緊咧？係啦，咁其實我哋跑步嘅時候，每一步呢一個落地嗰一下，呢一個動作就係用緊好多我哋嘅四頭肌去支撐住我哋身體啦。好啦，咁咩時間用到我哋 pat pat 啊、大腿後肌咧？咁大家又可以試下企起身，係啦，跟住咧伸直隻腳向後踢一踢，伸直隻腳向後。咁你又可以摸下 pat pat 個位同埋大腿後邊有冇收緊晒啦。伸直腳向後踢一踢。ankle 邊度啊？聽唔到。好明嘅，遮住晒。就隻腳啲向後嘅踢，咁你會 feel 到你 pat pat 同埋大腿後邊咧都收緊晒㗎。咁我哋跑步推進嘅時候，硬直後腳硬直嗰下，正正就係需要用到我哋嘅 pat pat 同埋大腿後肌啦，再加埋少少小腿嘅肌肉。咁所以我哋如果做肌肉訓練咧，就需要用晒呢度嘅幾 part 肌肉啦。好啦，咁跟住大家應該都有聽過核心肌肉，有冇聽過咧？咁大家知唔知其實係邊個部分咧喺我哋身體嘅 core muscle？ 呢度腹肌，腹肌係咪 core muscle？ 核心肌肉。腹肌係我哋嘅核心肌肉嘅，咁側邊咧兩邊咧，我哋腰兩邊，腰嘅兩邊都係核心肌肉。咁我哋會有，其實腰嘅兩邊咧，總共有成3組肌肉嘅，有腹外斜肌、腹內斜肌，仲有腹橫肌，就喺晒我哋腰嘅兩邊嘅。咁中間我哋成日所講嘅腹肌咧，正確啲就叫腹直肌，係啦。咁所以有腹直肌啦，仲有兩邊有3種肌肉嘅。咁 core muscle 除咗前邊呢啲位，我哋後邊 lower back、腰背、下腰背都係屬於我哋嘅核心肌肉嘅。咁所以講到訓練核心肌肉嘅時候咧，我哋腰嘅前面啦，同埋下背嘅位置咧，都需要去一齊去訓練嘅。咁點解長跑其實需要核心肌肉係好啲咧？點樣能夠幫到我哋長跑時候嘅表現咧？抽起隻腳，抽起隻腳又唔使點樣用個核心肌肉嘅。支撐成個波。支撐住。擺手。我哋跑嘅時候需唔需要擺嬲嘅咩？其實個身唔使。咁我哋就係邊啲肌肉幫我哋可以穩定啲我哋嘅身體咧？就係 core muscle 啦。咁所以我哋點解長跑都需要訓練 core muscle？就係咁解啦。因為當我哋能夠 core muscle 好啲，咁即係控制我哋身體嗰個擺動嘅能力好啲啦。咁其實就等於你每一步都係慳緊力啦。咁所以 core muscle 咧對於長跑咧都係好重要嘅。係啦，咁幅圖紅色框住嗰啲咧就係 core muscle 嘅位置啦。咁有啲人咧都會將pat pat 咧都擺埋入 core muscle 嘅，咁就有唔同嘅 definition。好，咁其實 upper body 咁需唔需要練咧？如果我係專係長跑嘅 upper body 有冇一個需要去
去 train 翻咧？有嘅。其實最俾個例子，如果嗰個人係有一個圓肩嘅，縮埋咗啦，寒背啦，咁佢跑嘅時候，其實喺呼吸上邊，可能已經令到佢唔能夠100% 咁樣去令到佢吸氣嘅時候，個肺部能夠完全咁樣去打開，因為佢 round shoulder。咁如果我哋透過strength and conditioning幫佢將背嘅肌肉練翻好啦，咁如果佢能夠打翻開啦，咁其實佢喺呼吸上已經會有一個好好嘅改善啦。咁所以 upper body 咧，有時都能夠幫到我哋長跑嗰個表現嘅。好，咁其實點解長跑都需要去做muscular training 咧？其實第一樣啦，減少受傷嘅機會。因為其實你諗下，我哋長跑，譬如跑10公里，咁即係10000米啦。咁假設我哋需要10000步去跑完一個10公里啦。咁嗰10000步其實每一步咧，我哋去落地嗰一下咧，膝頭哥都係承受緊好多嘅重量。基本上每一步咧，大概會係承受緊我哋2至3倍嘅體重。咁所以對於我哋膝頭哥關節，其實係俾咗好多嘅壓力佢嘅，喺我哋長跑嘅時候。咁如果你嘅肌肉能夠係好啲嘅，咁自然能夠好好咁保護到我哋嘅關節啦。咁所以點解要做肌力訓練咧？就係可以更加好咁保護我哋嘅關節，令到每一下咧嗰個關節食嘅力咧就唔會係咁多啦。咁第二個 point 就係改善翻我哋肌力啦、肌耐力啦。咁長跑當然需要肌耐力係比較多啦。咁所以可能做肌肉訓練嘅時候咧，嗰個下數會係多啲啦。咁但係同一時間我哋其實都需要訓練肌肉力量嘅。嗱，大家咧要知道 muscle strength 同 muscle endurance 咧係兩樣嘢嚟嘅。endurance 肌肉力量即係話你嗰嚿肌肉能夠 keep 住喐幾耐，而 muscle strength 咧就係你喺一下入邊你能夠拎到嘅重量係幾多。咁其實當你嗰個 muscle strength 增加咗嘅時候咧，已經代表住你嘅 muscle endurance 咧都係增加咗。咁因為你諗下，如果你嘅肌肉力量好咗，你每跑一步嘅時候，會係輕鬆咗啊，定係難咗咧？輕鬆咗啦。咁所以當你每跑一步都輕鬆咗嘅時候，你自然咪能夠跑到更加多嘅步數咯。咁所以肌肉力量咧都係好重要嘅。跟住咧就係muscle 嘅 balance 啦。呢個 balance 咧係講緊我哋肌肉同肌肉之間嗰個力量嘅比例，就好似正如我哋大腿前邊、大腿後邊肌肉嗰個力量嘅比例啦。咁如果你大腿前面同後面嗰個力量比例爭得遠嘅，譬如四頭肌係勁過我哋大腿後肌好多嘅，咁其實就會增加咗受傷嘅機會啦。咁所以我哋做肌肉訓練咧，其中另一個目的咧就係想 balance 翻我哋唔同肌肉部位嗰個力量，咁就減低翻受傷嘅風險啦。咁另外其實做肌肉訓練咧，一樣可以增加我哋柔韌度嘅，因為當我哋去做一個動作嘅時候，如果我哋做嗰個動作係做晒成個嗰個我哋叫 range of motion 嗰個活動嗰個範圍度，其實你每一下咧都係幫緊自己去做翻一個伸展。咁當你做得多嗰個動作嘅時候，你喺嗰個活動度上面咧，自然就會增加咗啦。好，咁可能你會話：哇，做咁多肌肉訓練，咁啊變到超大隻。咁其實咧，大家望下啲馬拉松選手，係啦，見到嘉豪嘅身形，係咪睇落唔大隻嘅？如果同啲短跑嘅比咧，就會爭好遠啦。咁所以肌肉訓練咧，唔一定會令到大家變大隻。係啦，當我哋增加力量嘅同時，其實可以肌肉唔會點樣變大嘅。咁呢一個嗰個原理咧，就係要睇翻你做嘅時候嗰個下數上嗰個分別啦。咁通常如果你要變到好大隻咧，其實嗰個下數通常會係8至12下嘅。當我哋做肌肉訓練，就最能夠增加我哋 muscle mass。咁如果肌耐力咧，其實做15下或以上咧，我哋就會定義為肌耐力。
咁通常做15下或以上咧，就唔足夠令到我哋嘅肌肉去變到好大嚿。咁所以我哋就要就下先好，拜拜。右邊個？係一個右邊個。咁所以我哋喺下數上咧就可以留意翻，睇下我哋自己嘅目的係想點樣啦。同埋咧，其實要變到好大隻咧，係需要好多嘅功夫嘅。咁好似我自己咁啦，我以前係超級瘦底，非常瘦底嘅。咁我係去咗美國之後咧，先開始好 regular 咁去 train weight training。咁嗰陣咧，我基本上係應該係由瘦底嘅時候去到我呢個 size 咧，用咗年半嘅時間。咁喺嗰年半時間，我係每個禮拜做5至6日 gym 嘅，喺個 gym room 度做 weight training 嘅。咁所以個強度係非常之高，非常之密。同埋喺飲食上，我一樣要係勁多嘅蛋白質。係啦，咁所以嗰陣一做完 gym 就即刻係最初啦，係食幾隻蛋嘅。一做完 gym 就即刻翻屋企食幾隻蛋，跟住同埋餐數上我都要加好多啦，每日都食5餐咁多嘅。即係每3至4個鐘咧，我一定要俾自己嘅蛋白質落肚，咁樣先可以好好咁樣去 build up 個 muscle 嘅。咁所以其實要 build muscle 咧係非常之難嘅一個過程。咁所以普通平時咁樣做下一啲weight training 咧，係唔會令到大家變到好大隻。同埋長跑咧。當然唔需要令到操到自己咁大隻啦，因為當你大隻咗，咁你個重量自然多咗啦。咁其實對長跑係冇咁好嘅，咁你每一步都食更多嘅力喎。咁所以盡量嘅長跑係 keep 住啲肌肉唔需要好大，但係同一時間你有力量上嘅提升，咁就係最好啦。對長跑手嚟講。好，跟住點樣去預防受傷啦？減低受傷嘅機會，第一個就係一定唔好去 overtrain 自己，即係當然唔能夠日日走去跑步啊、做 gym 啊，咁樣一定會係 overtrain 㗎。overtrain 嘅時候咧，你會發覺自己嗰個 performance 反而係跌咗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容易知道自己有冇 overtrain 嘅方法。當你見到自己反而個表現低咗喎，咁其實就好有可能係 overtrain 啦。好，咁跟住係啦 strength training 啦，就改善翻我哋比較弱嘅肌肉啦，改善翻我哋 muscle 之間嗰個 balance 啦。咁其實通常咧，都市人咧成日長期咁坐喺度工作咧，嗰個大腿後肌 pat pat 咧係特別弱嘅。因為我哋坐喺度嘅時候，其實係一路拉長緊我哋 pat pat 嘅肌肉，長時間拉長嘅。咁所以咧，嗰個到我哋需要用到 pat pat 肌肉嘅時候咧，就會弱咗好多啦。當我哋長期咁坐喺度。好啦，跟住咧，其實我哋肌肉嗰個有幾緊啊，亦都好影響我哋會唔會受傷嘅。咁又係啦，如果我哋長時間咁坐喺度唔喐咧，其實啲肌肉咧就會越嚟越緊啦。咁另外又或者係做完運動，我哋唔拉筋，都會令我嘅肌肉越嚟越緊嘅。如果你每一次跑完步都唔去做翻啲 cool down stretching 咧，啲肌肉就會越嚟越緊啦。咁當你啲肌肉咁緊嘅時候，你下次做運動又做翻一啲比較大啲嘅動作，咁就會增加咗受傷嘅機會。所以咧，一定要做 warm up，同埋一定要做 cool down，每一次運動呢個都一定要㗎。咁其實我哋 warm up 啊、cool down 啊，通常可以做啲咩咧？Dynamic stretching、static stretching 同埋 foam rolling 嘅。咁 Dynamic stretching 咧就係動態嘅伸展 ，static 就係靜態嘅伸展啦。咁大家成日 hold 住呢啲位啊 ，hold 住10秒啊、20秒啊，咁呢種係乜嘢嘅 stretching 咧？Dynamic stretch 定 static 咧 ？static 係啦，呢種 static stretching 啦。咁 dynamic stretching 咧，其實就係一啲 keep 住喐嘅動作，已經可以當dynamic stretching 啦。譬如我一路做一個弓箭步嘅，一路向前做弓箭步，咁呢一個咧已經係屬於 dynamic stretching 啦。咁又或者其實我揈下手，咁都已經係可以係叫做一種 dynamic stretching 啦。咁通常我哋 warm up 會係做 dynamic 啊，定係 static 嘅 stretching 好咧？定係兩樣都要做咧？又或者其中一樣比較好咧？Both。static。其實咧，我哋而家 warm up 咧係可以盡量少啲做 static stretching。
因為 static stretching 咧已經有好多嘅 research 發現咧，你運動之前做 static stretching 係會降低咗你運動嘅表現，會將你嘅力量同埋爆發力係減少咗嘅。如果做運動之前做一個靜態嘅拉筋，咁所以咧 warm up 嘅時候，dynamic stretching 咧已經好足夠㗎啦。如果有時間先可以做 static stretching， 同埋個次序都一定要記得，唔可以將 static stretching 擺喺最後，喺 warm up 嘅時候。如果你 warm up 真係要做 static stretching 咧，就先做咗 static stretching， 之後先做 dynamic stretching， 就唔好一做完 static 即刻去做運動啦。係啦 warm up 嘅時候唔一定要做 static， 但係咧已經好足夠啦。係啦。好，跟住 foam rolling 就係呢一嚿嘢啦，我哋叫泡沫嘅滾筒。咁其實佢有咩用咧？大家知唔知佢有咩用？有冇見過人點樣用啊？拉背脊。打背脊，即係瞓上去。係咪撐住埲牆？撐住埲牆，跟住碌。foam rolling 咧，其實佢主要嘅目的咧就係想模擬翻一個按摩嗰個作用。咁就係自己用自己嘅身體重量去按壓我哋嘅肌肉。咁有咩用咧？其實有4大嘅功能。第一個咧就係可以幫我哋促進翻我哋嗰 part 肌肉嘅血液循環。因為當你喺嗰 part 肌肉上面碌下咧，咁嗰度嘅血液咧就會越嚟越多啦。咁另外咧就係佢可以幫我哋放鬆我哋肌肉啦。所以點解話佢模擬按摩嗰個作用？咁點解會放鬆到我哋肌肉咧？就係因為當我哋俾一啲pressure 我哋身體嘅肌肉嘅時候咧，咁我哋身體入邊一個神經感應嘅系統咧，就會自動幫我哋啲肌肉去放鬆。咁所以就從而達到一個放鬆嘅效果啦。我哋俾啲 pressure 我哋嘅肌肉感應到有 pressure 啦，佢就自動幫你識得放鬆下。咁所以就係點解可以放鬆到？我講埋個功用，一陣再示範。咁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咧，就係其實我哋肌肉咧表面仲有一層肌膜去包住我哋嘅肌肉。咁當我哋冇運動長時間咁坐喺度嘅時候咧，咁嗰啲肌膜就會黏實咗我哋嗰啲肌肉。咁如果啲肌膜黏實咗啲肌肉咧，其實就會阻礙咗我哋肌肉嗰個發揮啦。咁而 foam rolling 咧，當你喺上面碌下咧，就能夠將我哋嗰個肌膜同埋肌肉去 break down 翻，令到佢哋唔再黏實。咁唔再黏實嘅時候咧，自然我哋肌肉嗰個收縮能力就會改善翻。咁呢個就係 foam roller 另一個嘅作用啦。咁通常用 foam roller 咧，我哋都會target 翻喺我哋腳嘅肌肉同埋背脊嘅肌肉嘅。咁可以而家我示範下點用啦。咁通常咧會由小腿開始嘅，當我哋做 foam roller。係啦，咁咧我哋雙手通常就會撐住自己身體重量啦，咁就將小腿嗰 part 肌肉咧就會喺上邊 foam roller 上邊慢慢咁樣碌，係啦，上下咁樣碌。咁記住係慢慢碌，就唔好係咁好快咁樣碌，同埋咁係 warm up 定係？因為我哋個目標咧就係要俾啲 pressure 我哋個肌肉，咁所以我哋要撐起個人咧，小腿先至壓到啲力落去。咁大家覺得我哋碌緊個 part 嘅肌肉應該係收緊佢啊，定係放鬆佢咧？放鬆啊！你頭先話 pressure 跟住會放鬆啊嘛，即係佢而家需唔需要收緊小腿去碌佢，定係放鬆晒咁樣去碌？放鬆晒，係啦，放鬆晒，然之後慢慢喺上面碌啦。咁係啦，咁樣就可以碌完右邊，碌左邊。要交叉腳嘅。靚啲。因為佢集中啲啊，同埋交叉腳可以再俾多啲力量。係啦，咁就睇翻自己覺得有幾痛啦。如果太痛嘅，就可以變翻兩隻腳一齊碌。如果覺得冇感覺嘅，咁就可以將呢隻腳彈上去，咁另一隻腳咧就更加多力壓咗落去啦。咁跟住我哋會一路再上啦，跟住到大腿後肌。大腿後肌一
賽前啊或者訓練前咧，一定會碌方 row。碌幾耐啊？碌幾耐？基本上每 part 肌肉15秒碌2 set 就 OK 啦，係啦。同埋 hamstring 嗱，跟住 hamstring 都係咁啦，係好啦，跟住碌完 hamstring 咧，通常就再到碌 pat pat 啦。碌 pat pat 我哋通常會點咧？就需要翹腳，翹起隻腳啦。翹起隻腳，打側。呢個時候佢會係碌左邊定係右邊嘅 pat pat 咧？當佢翹呢隻腳嘅時候。唔係喎。另外一邊啦。係右邊啦。右邊啊？係。左邊嘅。左邊。係啦。反起咗喎。係啦，左邊咁就係啦，可以將連外邊嗰個位，即係外邊個位都碌埋啦。咁所以如果碌右邊咧，咁佢就轉腳啦。咁個人就可以側過右邊少少啦。係啦。係啦。但係如果嗰啲咩啊，咪有啲碌碌嘅，有啲街咧咪有啲地碌碌嘅，嗰啲咧。好幼嗰啲一支碌下碌下嗰啲，基本上個原理係一樣。咁但係通常用嗰啲咧就會係一啲細啲嘅肌肉咧，都會先會用嗰啲嘅，即係譬如前臂啊、手臂啊。因為前臂手臂我哋好少用呢嚿嘅。咁好啦，碌完 pat pat 可以四頭肌啦，四頭肌咧就變咗瞓趴喺度啦個人。一樣咧，兩隻手係啦，需要撐起個身體，咁就上下咁樣碌啦。即都係要撐走一隻腳。嗰隻腳，嗰隻腳其實就係睇你自己想俾幾多 pressure 啦，你自己控制。如果你覺得想要大力啲嘅，咁啊可以將另一隻腳放埋。係啦。如果覺得太痛嘅，咁啊兩隻腳一齊。係咯。又係15秒嘅。可以咩15秒兩 set。你有冇碌㗎？有，我喺呢度嚟嘅。好啦。幾時碌啊？呢個貴啲嘅，平嘅100秒都有。呢個貴啦，呢個3萬幾啊3萬幾啊？3萬幾。3萬幾喎，嗰啲 course 好假死我。係啦，不過咧有一個咧就係，通常我哋唔好用呢個碌我哋嘅下背，係，但係你好多時咧都會見到人我哋碌下背，我就覺得我碌下背個位最好係背脊嘅其實咧碌下背個位咧係比較大危險啲嘅。點解咧？因為我哋下背個位咧係冇一嚿骨去保護翻我哋啲內臟，我哋啲肋骨都係去到呢個位啫嘛。咁下背個位其實冇咗啲肋骨去保護住咯，咁所以一壓落去呢個位咧，其實已經差唔多係我哋嘅腎臟啦。咁所以我哋如果用咁硬嘅 foam roll 去砸落我哋下背位咧，就有機會傷到自己。咁所以下背係避免去碌，又或者如果真係要碌咧，真係要比較小心啲，輕輕，唔好俾咁多力落去。係啦。淨係做得下身嘅啫。上背同埋中背咯，呢個位啦，咁就唔會令到佢落到我下背咯，喺中間同上邊。咁通常我會交叉手突起，打開晒個背脊嘅肌肉，咁樣去碌，係啦，咁樣碌。應該同揾個波墊嘅後邊做 squat 係咪都好似啊？揾個波即係接到波，做呢下，波墊住。哦，係拍埋牆嚟。係啊，同一原理。我通常就見到嗰啲。係啦。foam roll 有冇咩問題？清楚。非常好用啊，其實。warm up 同 cool down 都非常需要嘅。仲有個次序。如果我 warm up 嘅時候3種我都要做晒，個次序其實都有啲技巧喎。大家覺得邊樣應該做先咧？係啊，都。大家明先。加埋 foam roll 喎而家。step 先㗎，如果 step 唔啱，就 step 先。係啦，即係但係咧 step 嘅次序大家知啦。咁 foam roll 擺邊個位咧？我覺得係中間。中間。唔知有冇啊？最後係啦。最後係第一名，我覺得。咁 step 先定 foam roll 先咧？即係3、2、1我哋講下。3、2、1。foam roll relax 咗個嘢，跟住再 step 佢，再dynamic。正確啊！好嘅。好叻啊！你可以攞翻個獎品。
令到我哋肌肉肌膜之間 break down 翻，咁啲肌肉嗰個條理就順翻，先至再去拉我哋啲肌肉，咁先至個效果係比較好啦。咁如果你一嚟就 static stretching，咁其實你啲肌肉入邊都可能嗰個肌膜啊嗰啲仲黐住嘅，咁你拉佢其實個效果就唔好。高單個次序基本上都一樣，係啦，都係放高先嘅。高單就 dynamic 就基本上可以唔使做啦 ，front row 跟住就 static stretching 咁就 OK， 係啦。好，咁咧係啦，我哋 PowerPoint 咧就依度啦。我哋可以用你啲 PowerPoint 咧 send 俾啲同事啊。可以，因為可能有其他同事都會問題。多個時請教，啱啱我哋講過呢啲 core muscle 幫助到我哋長跑嘅。咁譬如如果唔得閒，我專放喺屋企有冇啲咩簡單動作可以做啲位置？平板支撐會做個。有。係啦，呢個1分鐘好有效嘅動作，同埋可以唔一定要齋 hold 住喺度嘅，提起手啊，提起腳啊，轉下身。係咪好啲㗎？如果轉下冇咁辛苦啊？你試下平板支撐但係4個。左右好似係好過雙手咯。左。即係咁樣。你少咗啲。打側啊！打側應該難好多嘅喎，係好過趴喺度，咁犀利。打側就係兩邊啊，係啊。係難好多喎。打側會難好多嘅。 sorry 咯，我試咩啫？你搞。可以打側法。由今晚開始我哋開練習。就咁樣。已經出嚟啦。咁除咗打側做到 core 之外，兩邊嘅 muscle 同咩方式去？簡單嘅就可以拎住個重量坐喺度啦，兩邊轉腰，拎住個波，兩邊轉。咁其實就咁兩邊嘅肌肉。平時喺專度用玩機王啊嘛。基本都得，係啦，基本都得。或者瞓喺張 bench 度，跟住條腰跑上嚟。